咯，有片花面銀地路前生啊，仲好清醒，哇！對答如流。總結咧，後邊嗰啲變花生啊！哇！唱歌撩男仔撩咗個攝像唔夫係咪啊？係，佢撩我先。哦，佢撩你先嘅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後邊我就問佢喎。哦。阿哥，別講嘢唔啱咩陣位啊！係。條條冇乾中嚟啊！後尾點人冇嗰款嚟，而佢假上市屋正嚟。哦。所以個上市屋咪啲嚟啊！哎呀，我梗係唔明啦，所以你撩我唔到啦。哦，即係唱互相撩男仔撩女仔咧，都要大家聽得明客家話先對嘅，係咪啊？大家都係客家人。係，哦咁啦，咁你就要咧繼續唱。根本佢就係。叫妹妹我阿媽咯。哦，即係大家唱得啱唱嘴型啦，就叫我人嚟。98歲，就可以咧就即係可以談婚論嫁啦咁樣樣，係咪啊？哇！原來唱山歌又即係有啲咁樣嘅意義喺度嘅。係真㗎。非常之犀利。好啦，咁我又問下我身邊咧李慧蓉女士啦，你自己係點解會學唱山歌嘅？你係撩男仔係咪？唔係，我咧就去聽佢哋唱客家山歌嘅。嗯。咁個劉書田師傅咧就話俾歌詞學，佢話你學唱啦咁。我話哎呀，我嚟欣賞嘅啫喎咁。欣賞咩？唱啦，唱又有得欣賞，自己又去。咁佢又俾啲歌詞我，咁跟住我又係想地嘅。咁跟住我就係學唱咁。咁啊，劉師傅教下我啦，又喺個 YouTube 嗰度教我就即係唔係面對面嘅，喺嗰個手機個 WhatsApp 嗰度俾我，然後俾我唱完，我練咗之後唱俾佢，佢話我可以咁咪跟住唱咯。你自己本身係咪客家人啊？係。你都係客家人啊嘛，咁就可以咧承傳咗呢個客家嘅文化落去啦。咁同埋你都透過即係今時今日嘅科技啦，可以喺即係睇片啦，喺 WhatsApp 度交流啦，咁可以容易啲學習係咪啊？咁多謝晒劉福嬌女士同埋李慧蓉女士嘅分享啦，俾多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啊？多謝咁啊，多謝晒。係啊，多謝。相信大家都感受到咧，即係客家山歌裏邊咧，唔單止係一個音樂表演，更加係咧將佢哋嘅生活嘅記憶啦，同埋咧佢哋文化嘅承傳嚟嘅。多謝晒兩位先。係啦，慢慢。